你放假係咪好頭痛，唔知邊度玩呢？快啲跟我入嚟 room tour 睇下，我今次 book 咗間靚靚海景房又點呢？初頭諗百幾200蚊係咪中伏㗎？點知入到去，哇！真係俾間房嘅裝修震撼到啊！跟住就係個露台，你睇下有晒裝修，有晒打卡位，真係開心啊！跟住仲有180度嘅無敵靚海景，哇！夜晚揸住杯嘢飲，嘆下個海景真係好 chill 咯。樓下仲有好多設施嘅喎，又有沙灘啦、遊樂場啦，睇日落都非常之寫意。有時諗香港做嘢咁辛苦，真係要俾啲時間自己去休息下同嘆下，先至有力量再生活落去。嗰度仲有其他好嘢食㗎，打卡位仲好多添。如果你有興趣想知道喺邊度，就留言話俾我知啦。拜拜。